Hello，香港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我而家位置咧就位處於火炬開發區嘅中心位處，太陽城商圈啦嚇。因為呢度咧有連鎖嘅一個大型超市沃爾瑪，包括我哋香港街坊比較熟知嘅大家樂啊、喜茶啊、查理二世，包括古茗等等嘅。咁而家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咧，就係我身後呢個我哋一個越秀建發啦。點解咁介紹呢？因為咧佢係商央企嘅一個開發商啦。咁第一個越秀就係我哋廣州嘅國資委。建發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火炬開發區嘅一個國資委嚟去打造嘅，所以你哋唔使擔心後邊嘅一個收樓問題㗎。咁呢個我係覺得呢個樓盤值得推，所以先介紹俾大家。而且周邊嘅一個配套咧十分之完善嚇。咁我哋小區樓下嘅話咧，就係有我哋個火炬站嘅一個地鐵線啦，18號嘅地鐵線啦。咁到時候嘅2027年底開通咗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半20分鐘或者30分鐘嘅一個地鐵到廣州南站，到時可以直接坐高鐵翻去九龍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周邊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嘅中山港碼頭啦。咁到時我哋呢邊去搭船翻去都得嘅，仲有專線巴士翻去香港等等嘅。佢周邊佢嘅配套係十分之成熟嘅。咁你睇翻啦，我直線距離唔到50米，周邊亦都係有一啲我哋嘅行政配套服務啊。包括我哋嘅一啲銀行等等嘅。咁我哋而家有2所嘅一個省重點嘅一個中小學嘅同埋幼兒園，仲有我哋嘅一個私立學校嚇。咁佢都係會有嘅，所以佢嘅教育資源同埋我哋嗰個火炬嘅一個醫院等等都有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嘅一個小區，睇下我哋嘅樣板房，到時再詳細同大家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啊。今日同大家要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係113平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嘅單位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呢個位置嘅話，先你睇翻我哋一個鞋櫃位啦，同埋一個收納櫃位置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交樓標準，因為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大家私家電收樓嘅。咁所以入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再入嚟呢度咧，咁我哋俗稱為一個長者房嘅。點解會俗稱為長者房咧？因為佢個位置嘅話，同我哋而家主臥區嘅話係分開嘅。如果你話好似老人家佢一個作息同我哋而家後生嘅唔同，所以係互不干擾嘅一個設計。再過嚟呢度嘅話係我哋一個大客廳嘅橫廳設計。咁呢個客廳我個人嘅話就十分中意，因為咧佢係比較開闊啦，唔會太壓抑啦。住起嚟個感覺嘅話咧，效果都非常之好嘅。再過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位置。咁女主人家嘅話喺呢邊操作嘅話，功能係分區嘅，同埋去睇翻咧，我哋呢個係雙門冰箱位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而家呢個2胎咁開房咗之後嘅話，你雙門冰箱嘅話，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必備品啦。咁再過翻嚟我哋呢邊，咁客廳嘅話，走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啦。陽台你睇翻咧，我哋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嚇。因為呢度嘅話咧，咁我哋有一個係洗衣機位啦，同埋我哋一個 L 字形嘅一個陽台設計。咁呢個嘅話咧，咁我哋都係做翻一啲嘅一個園藝嘅設計呢啲等等嘅。再睇翻我哋而家出邊嘅一個小區嘅環境下，佢個綠化園林包括而家我哋都有泳池嘅。因為而家呢個季節嘅話咧係已經10月份嘅，咁我哋泳池基本上夏天到時開放咗之後嘅話，我哋業主就可以落樓下就可以游水噶啦。咁再過翻嚟我哋呢邊嘅一個休息區啦。咁我哋呢邊有設計3個房間嘅。咁睇翻男童房同埋一個女兒房嘅。再過嚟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你睇翻啦，而家我哋呢邊嘅話入嚟呢度位置都仲有預留翻一個衣帽間啦、衛生間啦。然之後再過嚟睇翻我哋一個主臥嘅位置。咁我哋一個床位咧，咁平時你如果係放到1.8米同埋2米房都得嘅。而且我哋呢度貼心嘅設計位咧，呢度睇翻攝影師嚇，咁我哋仲係可以做到一個通風對流嘅設計，係一個採光通風非常好嘅。咁大家咧睇完呢條片，如果係合適嘅話咧，咁而家呢邊嘅話買嘅話咧，130零個就可以買到噶啦。而且嘅話係送家私家電嘅，同埋有3萬蚊嘅一個車位嘅優惠券。如果睇咗你覺得中意嘅，可以直接點以下呢個鏈接，可以直接私聊我，我去發更多資料，可以詳細講解。
Hello，咁而家咧嚟到咧呢個單位咧就係89平方嘅一個3房兩廳兩衛嘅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位置咧喺入門口呢個位置嘅。咁啱先講到嘅，我哋呢啲單位都係大裝修嘅啊。咁我哋呢啲指紋鎖都係標配，呢啲鞋櫃位啊等等呢啲都係嘅。咁但係呢啲咁樣一個個性化個牆身啊呢啲嘅話就唔包㗎嚇。咁你睇翻啦，我哋呢度嘅一個樣板間嘅話，個生活場景係非常之好嚇。我個人認為，因為本身呢度你入嚟嘅話，到時你可以掛衫啊、掛鞋或者包括呢啲可以展覽翻呢啲一個書啊都可以嘅啊，因為嗰個位置。咁啊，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嘅。咁呢個89平方嘅話咧，佢整體嚟講佢係空間唔大嘅。你睇翻啦，確實呢度廚房嘅話，一個人嘅話會有少少局促嘅。咁但係最主要呢度嘅話咧，你係定位你可能就係一家3口住嘅，同埋呢邊呢啲冰箱位都有預留翻。再過翻嚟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嚇，咁我哋呢度開間有成3.5米嘅一個闊度啦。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個陽台，咁睇翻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嘅一個場景設計，咁你如果係養寵物嘅話，可以參照翻呢啲啊，有一個貓玩嘅一個空間。再過翻嚟我哋陽台嘅話咧，咁你睇翻而家你哋都係有一個洗衣櫃位啦，啊對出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空間對住泳池嘅。咁我哋陽台嘅特色都係大嘅，點解咧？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你睇翻我哋客房出嚟嘅話咧，呢個位置連通埋嗰個長度咧有成7米闊嘅，咁呢度我哋都可以擺翻呢啲一個櫃位啊，晚黑喺呢度睇書啊，或者係喺度同朋友傾偈啊、飲茶都得㗎嚇。咁再過翻嚟我哋嘅一個居住區域啦。咁呢度我哋係3間房啦嚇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公衞啦，啊兩邊嘅話就客房啦，啊呢邊就有一個客房位啦，啊同埋我哋一個兒童房位置嘅，啊等等。咁再過翻嚟，我哋呢度嘅話，呢個主臥套間房嚇，咁我哋都係大衞生間嘅。咁而且呢個設計好處就係佢嗰個衞生間係唔對住我哋個床位嘅。咁同埋咧都係做到嘅係一個雙邊窗戶對流嘅啊。咁兩邊窗打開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單位你睇翻整體嚟講，如果你預算啊方面嘅話，包括你屋企住嘅人少嘅話，我覺得呢個單位係非常之合適你嘅，而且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㗎嚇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咁大概嘅一個總價大約係110萬多啲。咁你睇翻樓層嘅選擇啦。如果你係話我哋而家賣緊個樓層嗰啲嘅話，你想詳細了解，你可以直接係私聊我，或者點呢個鏈接，可以到時我發翻啲資料俾大家去了解翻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而家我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係89平方嘅一個3房兩廳兩衛嘅嚇。咁我睇翻我哋而家喺嗰個門口位嘅位置咧，咁門口對住我哋呢邊個鞋櫃位啊，呢啲係交樓標準啦嚇。咁同埋你睇翻，如果中意養寵物嘅話咧，我覺得設計師對於呢啲個裝修標準，我覺得係非常好嘅嚇。睇翻呢啲寵物玩嘅一個空間啦，咁再過嚟呢度咧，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啊，廚房你睇翻啦，空間雖然唔大，但係我哋嘅功能分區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同埋預留翻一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嘅，啊，再過嚟我哋一個餐桌位置，再過翻嚟咧，我哋嘅一個客廳嘅空間位置嚇，3.5米嘅一個闊度，咁係非常之足夠啦。再過嚟咧就係我哋陽台，陽台嘅話咧，咁我哋係連通住嘅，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出嚟嘅一個陽台嘅，係非常之闊嘅，有7米闊嘅足足。咁同埋呢邊咧都做埋一個洗衣櫃位俾到我哋嘅。咁再睇翻啦，嗱，我哋嘅呢個超闊陽台，睇翻嚟個景觀都係超闊㗎嚇。對面我哋呢度樓下嘅話咧，就係嗰個游泳池嘅。咁你夏天位置到時落樓下就可以直接去享受翻我哋呢個業主配套啦。咁如果中意都到時夏天嘅話，都有啲小姐姐嘅話咧，着啲亮麗啲嘅泳衣，你哋都可以睇到呢個風景嚇。咁睇翻啦，我哋嘅居住區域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3房兩衛嘅設計啦。首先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公衛嘅空間，然之後兩邊嘅一個我哋嘅一個客房啦。嗱，客房呢度嘅話，佢係一個推拉門出去就係我哋陽台嘅。咁我哋做咗呢個落地窗嘅設計啦。咁呢度嘅一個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好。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都設計得比較溫馨嚇，我個人比較喜歡呢個設計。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房嚇，都係大嘅一個衞生間，而且咧佢個門口係唔對住我哋嘅一個床位嘅。咁睇翻呢度嘅話，
攝影師可以影下我哋整個主人房空間，同樣都係南北對流嘅設計啦，採光效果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睇翻大家，你覺得我哋一個戶型格局點樣呢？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呢，咁而家呢個單位嘅話，只需要100萬多啲就可以噶啦。而且我哋而家買嘅話，限時係會贈送嗰個家私家電3萬蚊嘅一個車位券嘅嚇。咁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，直接可以私聊我或者點落邊嘅呢個鏈接，直接可以發更多嘅資料俾大家去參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啊。咁啱先睇完嗰個樣板間，覺得如何呢？咁我哋而家位置咧就喺1樓嘅一個花園入邊嘅。睇翻我哋而家小區嘅話咧，都已經係實體樓啊，全部都已經有業主入住咗㗎，係非常之多。而且我哋小區人車分流嚇，到時你喺小朋友喺呢邊遊玩啊，包括跑步嘅話，都唔需要擔心車來車往㗎。同埋我哋一個樓間距啊、園林設計啊，呢啲大家而家都可以睇到我背後嘅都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家咧，大家去買翻我哋呢個越秀單位嘅話咧，咁我哋而家有限時嗰個實時優惠嘅，而家買有限時嗰個99折啦，同埋一個3萬蚊嘅車位使用券，仲有我哋嘅一個家私家電嚇，咁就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睇完呢個單位覺得你合適嘅話咧，到時可以直接係可以聯繫我，可以發更多資料俾大家睇。同埋嘅話咧，睇下你哋有咩樓盤需要關注嘅話，我都可以逐一可以同大家會拍到最新嘅一個樓盤情況嘅。咁關注我 Alan，到時我會帶你睇更多好房。